大家好，我係婷婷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山海堂嘅各種嘅證書同埋我哋嘅一個榮耀場啦。喺我哋山海堂零幾年嘅時候，承接咗86年人工培植冬蟲夏草嘅項目之後，我哋成功咁樣創造出咗一條牛奶大米飯培植冬蟲夏草菌種嘅生活蛹蟲草之路。而喺前20幾年之內咧，我哋一直都係致力於幫市場提供最好嘅蛹蟲草產品。到而家咧，其實已經係經過咗20幾年㗎啦。喺呢20幾年入邊咧，一直係我哋嘅爸爸媽媽啦，去帶領住我哋呢一個企業去前進嘅。咁之後咧，我都會慢慢咁樣去接受企業提供更好嘅產品嚟俾到大家嘅。我哋嘅蛹蟲草產品咧做咗20幾年，我哋提供嘅係高蟲草素、高蛋白質、高營養值嘅一個蛹蟲草，佢代表住市場蛹蟲草嘅最高品質，亦係蛹蟲草行業嘅一個標杆。山海堂始終提供嘅咧係品質如一嘅，而且我哋仲做咗有機同埋灣區嘅雙認證。我哋一直以來做嘅係有機品質啦，咁喺前幾年咧，我哋同樣都係獲得咗灣區認證㗎。灣區認證係粵港澳3地嘅政府以及市場監督局共同推出嘅一個灣區認證促進中心。灣區認證促進中心係為咗幫大家尋找更加好嘅市場嘅一個產品。我哋嘅產品咧就係喺我哋嘅新會嘅首批灣區認證嘅產品之一啦。咁我哋承諾俾大家嘅係咧，我哋係唔分流。咁我哋承諾俾大家嘅係咧，我哋係唔分流，唔使用生長促進劑，唔使用色素，以及唔使用農藥嘅。如果任何嘅消費者喺我哋嘅呢一個蟲草花入邊，經過第三方嘅檢測出呢一啲物質嘅話咧，我哋係做到一單賠5萬嘅。所以呢一個咧係我哋以及市場監督局提供俾消費者嘅一個極大嘅信心，亦都係灣區認證給予我哋企業嘅一個認可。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咁樣去購買我哋山海堂蛹蟲草嘅產品，因為你購買嘅就係最好嘅。